唯獨比較特別呢，佢係有啲海鮮可以剔嘅，譬如話啲生蠔啊、聖子啊咁樣啦。咁另外啲刺身燒麥咁樣，咁睇落呢就好似唔錯喎。太特別，不過都熱辣辣。不過再落嚟嘅刺身呢，佢就越嚟越差，越嚟越碎濕濕啦，件數亦都唔配嘅。平日夜晚呢，真係冇乜人，咁去洗手間呢，其實呢都係唔係咁乾淨企理嘅，地下都好濕立立啦，都有啲異味嘅。同場咁多間餐廳嘅話呢，咁其實大家有其他選擇呢，都可以唔嚟嘅。因為點解咁嘅情況呢？因為我哋嚟到食嘢嘅時間呢係7點半，suppose 呢應該去到10點鐘啦。不過佢呢就其實我哋食到9點15分嘅時間呢，佢啲職員好奇怪，亦都好搞笑。佢粒聲唔出呢，將我哋啲碗啦、碟啦、個鍋底啦，全部收走，啲垃圾啦掉晒落個鍋底。佢係直頭係一句聲都唔出嘅。咁但係離我哋離座時間都做咗45分鐘啦。就算你話即係早30分鐘前截單9點半嘅話呢，亦都尚有15分鐘之差。咁即係唔好話我哋坐喺度傾下偈飲下嘢嘅情況啦。但係你係即係粒聲都唔出，即係當住我哋4個人嘅面前呢，就收走晒我哋啲嘢，真係好搞笑。我都唔知佢做乜。係啊，啲骨啊、殼啊，全部掉晒落個鍋底度，咁樣。我問佢點解會收走晒我哋啲嘢呢？佢竟然話：睇你哋都唔食噶啦。佢係真係咁嘅態度，亦都係咁嘅語氣，真係好搞笑。我都唔知點解發生咩事。同埋呢，佢嗌啲刺身呢，第一轉係 OK 嘅，跟住越嗌呢，佢嘅份量就按你個份量呢，就越嚟越少啦，同埋越切呢，就越碎嘅。越細粒嘅，個賣相呢亦都越嚟越差，件數又唔啱喎。其實呢間呢，我覺得佢嘅服務態度呢就真係極之麻麻，所以點解即係同時間即係都好少人喺呢間餐廳度食。我哋叫做黃金時間入嚟啦，即係我哋係7點零鐘嚟到嘅。如果佢呢6點鐘或者8點半嚟嘅話呢，佢就有一個叫買1送1嘅優惠啦。咁樣可以食貴1級嘅餐啦，同埋個價錢就比較平啲嘅。即係其實你間鋪其實都冇乜人嘅，你其實可以做多少少 offer 話，即係可以幫我哋即係升級嘅話，都其實會贏翻個口碑咯。但係即係 OK，你唔一定要 upgrade 嘅，但係你成場都空無一人嘅話，其實你可以做好少少嘅口碑，幫我哋即係升級嘅話，其實都未算一個推廣嘅方法嘅。但係最差就係你個服務態度咯。未食完嘅話咧，你將啲嘢
啲食物殘就倒晒落個鍋底度。即使之後話有個經理即係甚至話唔好意思啊，幫我哋開翻個鍋底啊咁樣，諸如此類，其實你大家都冇興趣再食，亦都唔會再嚟過再食噶啦。咁今次嘅服務態度呢，就真係非常之差，體驗亦都唔好嘅，係啦。佢嘅食物款式呢就一般啦，咁你唯一可取之處就係同時間你有燒烤啊、打邊爐啊、刺身啦。咁我諗就海鮮係有少少嘅優勢啦，但係其實佢啲質素亦都唔好嘅，聖子啊、蠔啊都係細細粒，咁亦都冇任何話鮮味啊咁樣，啲蝦亦都唔爽口，亦都唔甜嘅。平日嘅價錢300蚊再298啦，加1要303蚊埋單。我相信呢喺旺角呢個地方呢，亦都有好多其他嘅即係大集團啊、樂天系列嘅放題啊，絕對比佢好食好多，亦都會有好多嘅選擇。甚至應該落去即係牛大人嘅話呢，亦都即係我諗會盡興好多咯。咁今次其實呢，就一個不快嘅體驗嘅，咁樣大家未訂閱嘅，快啲盡快訂閱我哋妙想天開啦，拜拜。